Hello，大家好啊，馬嘉文啊，想介紹下呢個呢，應該係今年年頭左右出嘅啦，最新款嘅 TNT Amolix 嘅 Hop 座啦，希望冇讀錯音啊，比較難讀英文。咁呢個 Hop 座有咩咁特別要我講呢？其實我買幾個月㗎啦，一直擺喺度都冇喐過，咁講下啦。先睇一睇啦。佢都係而家近年出嘅 TDC 啦，咁樣，咁佢又包埋 Hop 膠添嘅。呢個咧就係黃銅版，咁我仲有一個咧係鋁合金版，就係紅色嘅。咁我覺得有心買個黃銅啦。咁雖然貴啲啦，都差唔多成90蚊美金嘅。咁黃銅版嗰個就平少少啦，大約係挨住80蚊美金度啦。咁其實呢個 Hop 座最特別嘅一樣嘢就係佢係跟咗啲六角匙，其實教 Hop Up 咧係喺呢個位度教嘅。攞俾大家睇下，縮咗落去啊，你睇到。我倒轉領放翻，你見到我下壓邊係上翻嚟嘅，咁好方便啦。因為就算以前好多其他牌子出嗰啲咧，就算係 TDC 都好啦，佢都要係可能呢度有個輪撥啊，或者係呢度插六角匙鈕啊，咁變咗你都要拆槍教。咁你話一般普通嘅 high cap 你冇乜點改過啲OK 啦，咁拆槍唔係好麻煩啦。如果你有啲係仲係落鏡橋啊，你可能又要拆螺絲、拆好多嘢啊，咁樣就比較麻煩啲咯。如果你要到時教 Hop Up 嘅話，咁佢就好簡單咁，你一打開個拋殼位就可以喺度教啦。咁另外點解我買佢另一個原因就係話佢今次做嘅定位咧係都幾先進嘅，大家可以見到佢係用波字嘅，佢裏邊又有彈弓。即係直接懟落去之後就左右位個固定係用波子，就唔使教嘅。因為以前有啲牌子好多都係啦，呢度係有粒機咪，sorry 喐到有粒機咪喺度教咁樣嘅。咁你有時就有啲真係㗎，教多少少又緊，教鬆教得少啲又比較鬆，比較難調，同埋又驚佢打嗰陣時會震到佢會鬆咗啦。咁佢就用波字就唔會有呢個情況啦。另外就佢下邊呢度咧，呢個對於一個中身度呢度咧，其實佢都係做咗一塊片可以換嘅。你見到有螺絲，其實佢又有跟埋嘅，有唔同厚度，咁對應翻你個中身睇用邊隻厚度啦。咁一樣就有嗰個柱啦，俾你如果你要用嘅可以拆開佢啦，係啊。咁同埋佢呢個位都係彈弓嚟嘅，都係固定，咁完全唔使教，直接懟落去就得啦。咁都幾好方便，同埋佢黃銅應該就係一體成型啦，黃銅一加一體成型應該都會好襟用嘅。而家市面上題外話啦，如果你話真係喺上邊呢度教嘅係得佢，同埋另外4UAD 都出咗一個嘅，就嗰個係全黑嘅，應該個包裝好靚嘅，大家應該都見過㗎啦，可能。咁但係就佢嗰個好似都係鋁合金嚟嘅，雖然佢一樣都係喺呢度教啦，六角匙咁教嗰個上升下降啦，但係物料方面就佢冇黃銅俾你揀啦，另外就佢嗰個唔係含波子嗰啲嘢啦，伸縮啦咁樣。雖然個外觀就嗰款幾靚嘅，佢黑色加金色咁樣就講靚就真係靚嘅黃銅。不過你黃銅就好多，就算以前我哋買一般 Hop 座左右夾嗰啲舊色咧，黃銅都係咁嘅色㗎啦。咁唔好太 care 啦，佢個固定管方法就係喺呢度嘅，
你當懟條管落去之後，嗰個 hold 住條管個位就係咁插落去，同埋佢係其實係兩邊都有嘅，係啊，你可以跟翻你自己唔同嘅管用嘅。有時有啲開口嘅大細問題啦，跟住之後專呢度再用螺絲收實條管，所以係肯定就唔會喐噶啦，一定好堅固嘅。TNT 字咧其實都好靚嘅個做工，都唔怕解手成啊咁樣。咁啊，如果有興趣想試下，師兄都可以入手下，價錢貴少少，但係我相信應該性能唔會差嘅。咪啦，今日介紹咁多，拜拜。